好了，以後請朋友一些困過後啊，轉到咧節目當中咯，今日係拜二好食生產線吼，來同大家來紹介到嘅啊，是係咧油蔥吼，油蔥，呢下呢吼，按照技術來老劉太姐來打在鼓嚟吼，你講到了解種油蔥來講啊吼，人哋啊讀了解開始種，人哋是動用心來去研究啦吼，來去啊想講啊地講幾個了解所有個種嘅過程啦，也係講。品種各方面對人體來講啦，嗬，一啲係咪講眼好嘅嗬，聯合國來講，佢有研究係大透明嘅嗬。講到咧啊，可能鄉親朋友是當上嘅啲啊，嗬，大概熱天時節來食凍好，唔過嗬，從一啲安樣嘅熱渣啊，大概起好嚟啦，嗬，起好過後啊，嗬，一啲熱生意已經30克，嗬，30克來講啦，嗬，一啲比如講啊，比如攞一啲嘅普通啲擺到大個子。吼，大家大概那個果子水來食，好，你安樣啊？吼，假使講愛冇上個食安本嘅時間，愛是起好過後，愛用病人做得病醫救嘅時間。係安尼病人係，差唔多係冇病變相吼，差唔多半日，佢就會慢慢變水哦。即半日嘅時間，其實應講轉水咧，嗬，一轉水要形容辦法呢，佢就係從應樣。果凍嘅溶啊，用嚟慳機會進水嚟。佢會吃到感覺講用嚟按到水嘅感覺，就係佢嘅肉，啲會有肉嘅水誒，就會慢慢的會吐出來。係咁樣，係好。咁誒油蔥佢嘅價值咧，會越新鮮越好，好越切越好啦。所以呢是假使講做得切下來嗬，聽等調理，聽等料理，聽等來食。安樣是一定好嘅一種方法，嘅一種方式咧，嗬。好講到了喎，了解熱天時節，已講到了解，講到功夫嘅咩嗬？了解假使講下炒火，已經做得來食。你一是有一種問題咧，嗬，你應該啲種嘅東西，頭先講到嘅，你是係講到良性嘅，嗬。了解什麼原因啊？佢都下冷大嘅咁做得安樣見來食啊？係，你啊油蔥咧，佢本身咧性咧就係寒性。係，因為其實旱按做咧改變佢，但是因為油蔥底部咧，佢有一個植物荷爾蒙，係，好，所以講油蔥咧，按食人因咧，吃到咁啊，佢食嘅後生，就因為佢有植物荷爾蒙，所以講佢個油腎紅嘅因嚟食啦，佢會要子宮啊，哈，佢會刺激它，好，會本佢安尼縮，所以。所以紅嘅原因總的是還會流散哦，所以假使講到啊，嗬啊，有腎紅因就食唔得，係，愛食嘅朋友，韓國人婦人家係，熱姜來也食唔得，哦，熱姜處處嗬，嘟開始來嘅時間咧，盡量冇食，哦，處處嘅下，來食嘅下，熱姜來嘅下，係每行咧做得食，哦，每行做得偷了解就唔得食，嚇，每行咧就係佢幫助。本嘅啲嘅垃圾嘅清下淨，佢對人有幫助。哦，安樣先。啊，直接講，你係講講佢按冷，按做啲改變佢嘅身體係。像按兩個咧，按到絕代雙驕，佢就係一般嘅油蔥，係一般嘅兩烏為木米。好，啊，佢對按嘅乾火，好，韓國按嘅兩木米嚇有大家咪啲嗬，對啊血管，哦有清潔嘅功能啦嗬。佢呢，你背地背呢，要參你按到牛年乾。哦，牛年乾即係廣東音講牛年乾就下補，下熱帶，錯。啊，佢要油蔥嗬結合起來呢，佢油蔥就唔會按冷咯。所以 Andy 個講到呢個牛年乾啦、油蔥啦，韓國 Andy 嘅烏木米，嗬，呢個 Andy 嘅上起來啊，嗬，是係講到掉起來，按樣就做得改變佢嘅性質來講，而家是所有人因是做得是的嚇。你所有人是的。成因呢是，因為你木米嘅鈣質凍夠，油蔥呢，佢促進個細胞成長，排毒會當好。你一行一食一個啊，係完全冇嘅人講到油蔥幾個，你講粗長梅嘅種係完全冇咧，佢是有兩個
牛年干嘅嗰種嘅甜甜香香嘅梅，韓國有參一啲烏湯，係哦，難怪有烏湯嘅甜甜嘅梅水，韓國有嘅乜嘅木米嘅出現也冇咧，係真緊嘅嗬。咁木米嘅出現咧，要咧也按油蔥嘅鹹嗬，係兩沙結合起來啊，咁兩沙嘅鹹啊，做真冇咧。所以哦，你講到啊，你係上班下嗬，頭先講到要種一個好嘅東西啊，你愛用板來本機啊，好好來發揮機嘅兩個，你講到效用咧，真緊係當重要。第一愛好心啊，好心你就會來說，韓國呢啊機嘅兩個，你講到用途來講啊，嗬，你愛攞機發揮出來，當然兩個性質愛攞機改變係，咁個改變係而家有一種問題哦，從按樣呢講牛年幹係。烏木米撈兩個油蔥來講，哎呀，佢性質變態係佢效果來講咧，哦冇影響，本來嘅功夫嘅效果，唔會影響，唔會影響，嗬，佢嘅本來嘅功效係完全很菜，係，就像伊嚟講啊，國沙有負責國沙嘅安尼些，像按一般啊。一般按的是咧中藥地位咪強樣嗬，當多種來夾起來。哦，係。國沙有國沙嘅功能啊，錯。所以按呢油蔥咧，大家自己按好，按樣板去用，嗬，有方法。係。你直接說感覺佢下冷冇要緊，按就用方法來改變。係。你向前咧，你啲屋下度咧，也做得安心來做。自家是屋下有兩個油蔥來講，安啲是。啊，兩個牛年乾烏湯嗬，啲煮過嘛嗬，煮過後就個加烏木米落去咁樣，係用烏木米強下煮，烏木米先煮，嗬，煮半幾個地位誒膠質啊，嗬，出來，嗬，按你油蔥放落去強下煮，嗬，啊牛年乾放落去，嗬，還有啲乜嘅枸杞係啊，柑橘嗬，柑橘放到嗬。對，按你木煮咪當然方便。哦，你喺韓國要按你油蔥，啲啲藥學來講咧，佢係一種藥引啊。嗬，佢嘅方法當多。係，所以看你用板攞去做用到長講，你頭先啊，到兩個前一團有提到嘅，嗬，到屋下來講啊，細細姐，按啲是係啊，煮兩個豬肉，係，煮兩個煲雞湯，還個排骨湯，咁樣。落去煮火鍋，我哋係食落去嗬嘅，後欄見吞嘅嗬，即係講見吞後欄水，你一時係講佢是係啲嘅佢效果之一嚇，好，你一時用到你一講，因為熱天咯，誒你乾火下鑊，嗬，啊油蔥咧，佢對誒你乾咧有排毒嘅效果，降啲嚟火氣嘅效果。你唔係講到單槍一種木米嘅冇常識，單槍一種嘅兩個油蔥嘅冇常識，誒就是老機嗬，變做大家做得事，韓國嘅效果咪做得發揮出來嘅一種嘅應講到健康嘅食品。錯，哎呀，其他都下做咪當簡單咯，你一時係啲嘅一種啦，嗬，嗰撒下咯，應該看你有為。一杯，一杯係按到啲黃色嘅，好啦，觀眾朋友來看下哦，一色真見凍醬咧，哦，你做係誒個油蔥咧，啊，啲杯酵素酵素，你應該發現講到哦，你個凍到嘅兩個東西全部做得做兩個酵素，酵素你都做出來嘅兩個酵素，咁個經驗會係黃色嘅，因為按個油蔥吼，其實按地位有大黃素，嚇有大黃素嘛嚇，佢有微量嘅大黃素。其實咧微量嘅大黃素對按人體啊有幫助，係，所以而家係告訴來講每一種嘅兩個酵素來講，佢食起來可能是佢嘅幫助冇重要。佢係發酵嚇，係。好，啊佢用啲蜂蜜去發酵嘅哦，佢要碰湯嘅。甜甜嘅梅水，韓國呢酸酸嘅味，有到酸甜甜嘅感覺咧。哇！兩熱天來講，我想什麼人天出當好啉哦。哦，你一食咧嗬，你嚟講飯前食嗬，佢嗬有幫助一個胃腸蠕動嘅效果。嗬，你做身體起來食咧一杯呢，嗬，按不透
食的一道东西呢，帮助消化。哦，所以了个，因讲要碰汤来讲，因一般，所以排宿便。上班下来吼，因啲到两热天时来讲，了个吃到碰汤来讲，咪帮助消化。韩国的国家了个，因讲腰痛，韩国啲辈都有一道，你头先讲到了个太翁素啦，吼，了个大黄素来讲，也系黄色的。你黄色是你碰汤的，碰汤色，韩国因个芦荟吼，因个腰痛吼，佢个发酵吼，有咪系安尼色？发酵过后是系安样色？因讲。汪嘅色啦，仅仅是冻定一下哦。韩国呢，吼，两个看到是会上好食的吼。两是热天时节冻好嘅两个，因讲清凉、降火嘅两个好嘅两个，因讲凉水啦吼。你冻人食的时节，可能有等因为加到冰块，变凉吼。不过因为建议爱加冰块，还唔可以加冰块，按用来食。用冷滚水变水来调下，调比淡就得咧。啊，样你讲比例哦有几多？佢差不多1倍吼，配10倍。嘿。你那1倍的了，了发好的了酵素啊，哈，要配10倍的水，来要去稀释来食。哦，是1:10啦，1:10，所以一个样来做出来嘅梅头就从喺底下食咧，哦，真紧咧。有得你讲酸甜，吼，两热天时节落去是真紧是冻好吼，也是两种嘞咯，吼，两种嘅两个因讲多算起来，你加工过后，唔系讲直接来料理嘅。有创机嘅加蛋咧，是爱加工。哦，基本上系加工，加工吼，佢系加出吼，就袂出来吼，因为佢蛋系安尼算咧，一般人就感觉讲佢调冷，我食落去唔啲运用hin。吼，但是大家会冻死哦。係講伊嘅體質，每特種人嘅體質冇重要，因為人嘅體質講我下冷帶，我食唔得，因為人講我熱帶哦，熱帶人食起來凍好哦。你講呢樣熱帶，你講嘅咪係愛來看嘛，吼，看哪種嘅，有啲係濕嘅，有啲係好稀嘅，咁樣子可能做唔得嘛，吼，一個方面，你是大家都做得事是係加工過後，所以講加工過後，咪係要兩個加切啦，吼。嗰三下咧看到吼，你兩種之外，你一位吼，你一副係，就係按做真嘅嘅叉包。做叉包，你按用用辦來做叉包喏。因叉包就係基本上甕熟皮以前啊，吼，因是個桂皮嘅個油蔥咧，因拿來切一片一片，連皮落去咧加工。吼，係日頭曬，也係講乾燥做清做得。所以你係平時講，你講熱天時節，也係講今年頭天全做得愛準叉式。準叉式，熱天食得，冷天也食得。哦，因為其實冷天啦，有上是因為冷天嘅個火氣係是你來啉看啦，你是係你嘅叉包，你是蛋腸因為聽下。你唔係蛋腸因為，你地杯有摻10個種嘅個一般嘅藥草，吼。地杯藥草當多啊，10個種啊，像金線蓮啦，吼，韓國即百花蛇舌草啦，吼，白鶴靈芝啦，吼，Punky Cube 啦，吼，所以你講到你是你要用到你講10個種嘅藥草，用下來，吼，夾起來，對身體。各方面有幫助，好，你講正經嘅啦，吼，你出體你解試嘅哦，其實啲鄉親朋友要注意到麼？到啲嘅市面上啦，和你從頭做得用到嘅些擦你講講皮膚曬傷嘅，這些大家是還會買啊，吼，韓國要拿來洗嘅啊，吼洗面嘅，一凍到嘅東西，算起來啊，吼，你按到嘅東西，啲起碼嘅時間要注意到呢啲部分，家下陣個繼續來大家來講到，先到兩位來聊下。